各位觀眾，多謝大家空到咁埋，坐到咁直嚟聽我講故，都叫俾面啊！我係有不在場證明嘅金田七。咁今日呢個故仔呢，當年都係震驚成個神戶市乃至成個日本嘅，就叫做走鬼薔薇聖鬥殺人案啊！咁一個咁中二病嘅名當中呢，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呢？咁就先將時間拉返1997年2月嘅神戶市衰磨區先。咁當時呢係下晝4點零鐘放學時間嚟嘅，有兩個細路女啦，一個叫真理，一個叫優子。咁佢兩個屋企人呢，咁啱都有事接唔到佢哋放學喎。咁呢鑊又爽啦，冇網管喎，俾着我就去網吧玩翻兩鋪跑安，拉到舐舐脷啦。咁不過呢，佢兩個都好乖喎，就冇話周圍走啊，周圍躝街遊蕩咁喎，都係約埋一齊翻屋企就算啦。咁一路有講有笑啦，打打鬧鬧咁。但係呢，呢頭傾緊偈，嗰頭突然之間呢，有個人呢就向佢哋衝埋去喎。咁有時呢，街上面咪無啦啦有條友呢會衝埋嚟，喂，先生幫手填份問卷啦，填完仲有暖水壺送添喎。咁就唔係呢啲啦，因為衝出嚟嗰條友呢，手上面冇拎問卷，亦都冇拎暖水壺，咁究竟拎啲咩呢？啱啦，就係拎住一支錘仔啊！拿個錘落少少本啊，大佬啊！咁佢身為一個專業嘅汽車維修員，有把錘旁身都好正常啫。咁條友二話不說啦，就對住真理兜頭拗埋去。兜頭啊！梗係啦，兜頭我落去啊！隔離阿優子啊，當堂嚇咗一跳。咁莫講話小學生啦，我見到呢個環境，我打個突先啦。咁真理俾人拗咗幾錘之後啦，已經累低冇晒反應啦。咁個殺手呢，搞掂咗其中一個啦，就諗住乘勝追擊，打算搞埋阿輕咗機嘅優子喎。咁拎住個錘呢，一步一步咁向佢行埋去啦。咁嗰陣時呢，優子其實仲拎緊機嘅，仲未反應到發生咩事。但係求生本能呢，就話俾佢知啊，喂，你再唔走，你收得工啦嚇。咁跟住呢，佢就0到100 5秒都冇啊，即刻跑開啊！咁犯人見到佢，喂，來都來了啊，想走，即刻一個箭步衝上去啦。講真啦，一個細路女佢跑得有幾快啊？咁結果都係一錘俾人拗到趴街啊！咁殺手諗住手起取落買個靚齋之際啦，咁突然呢，旁邊有人大叫：喂，警察啊，先生唔好打交啊，巴㗎！咁個殺手呢，聽到警察兩個字，鼠一聲人都冇埋喎。咁所以話火影忍者真係根據真人真事改編㗎。咁其實呢，呢個所謂警察啦，都係一個街坊嚟嘅啫。咁見到人大蝦細啦，睇唔過眼，想大聲阻止嘅啫，就並非一個真正嘅警察嚟嘅。咁日本法律我係冇清楚啦，但係香港嘅朋友千祈唔好學啦。你知而家環境報警好大罪啊嘛。咁最後兩位小朋友啦都俾人送入急症室嘅。咁啊真理呢，喺冇防備之下呢，俾人偷襲呢，傷啲又梗噶啦，但係最後好彩都冇生命危險嘅。咁啊優子呢，都叫反應到跑開咗，中得呢都冇咁硬嘅，但係都有輕微嘅腦震盪啦。但係當刻呢，都仲交流到嘅。咁警察即刻問佢咩事啦？條友落手咁重，邊個埋嚟冧邊個咁款喎？咁啊優子又喊晒口啦，又耍手擰頭話：喂，我唔知嘅喎，我初戀情人就我老公，冇理由無啦啦揀中我㗎，即係咁嘅反應啦。咁經過一番調查同埋查問之後啦，咁其實對呢個犯人呢，了解都唔係好深嘅啫。咁淨係知佢犯案嘅時候呢，係着住緊附近其中一間叫有立優中學嘅校服啦。其實一開波呢，警察都唔係好信嘅，因為呢間中學呢，其實當地有名嘅所謂名校嚟嘅，即係類似香港皇仁啊、喇沙嗰類 Band One 中學嚟嘅。咁你話佢哋周街出去揸住支錘去搏人，你信唔信啊？咁啊警察梗係唔係好信啦，但係受害人咁樣講到咁點都去調查下嘅。咁我說時遲那時快啦，兩位便衣警員呢，就已經擲咗個良辰吉日去到呢間學校進行調查啦。周 Sir，我係 C.I.D. 5798，我係派嚟接應你嘅。咁去到學校門口啦，警員就撳鐘啦。門口對講機有傳嚟保安大叔嘅聲音就話啦：大佬啊，我哋9點鐘先開檔，而家先8點9啊，爭幾個字啊？你要啲咩嘢啊？咁兩位警察就細細聲話啦：開門先啦！
呢度唔方便講啊。咁大叔就話啦，係啦係啦，知啦，到時會去投票噶啦，過住啦，唔好阻住阿叔煲劇啊。咁卒之啦，就係死都唔肯開門嘅保安大叔。咁警察心諗啦，唔係要玩嗰啲咩對住對講機講10聲我愛你先開門嗰啲嘢啊。本來都唔想暴露身份嘅，係你逼我呀吓。私話 police 咩？你係咪要阻差辦公？咁啊，保安大叔聽到係長官啦，即刻笑騎騎話 sorry sir，sorry sir，即刻開門俾你先。你琴晚應該要嚟啦，有咩關照入嚟再講，入嚟再講。飲啲咩啊 ？coffee 我知。咁兩位警員就準備行入去調查之際啦，又殺出咗另外一個程咬金。眼見有另外一位大叔迎面行過嚟，就話啦：乜嘅？啱啱咪打咗電話叫外賣放喺門口咯，入嚟做咩啊？呢度你行埋嚟嘅咩？陪你阿媽識唔識規矩嘅啫？咁啊，警察就心諗啦，哇，喺咁串嘴嘅條友就話啦，私話神戶總區重案組高級督察啊！我有幾翹口㗎？你邊塊㗎？咁啊，大叔一聽，妖，你咪同我玩朵啦！私話神戶最受歡迎男校長啊，你咩料啊？咁警察一聽，原來係銅鑼灣揸 lift 人。咁啊，一五一十講晒成件事俾阿校長聽啦，諗住走盞啊，俾佢哋入去調查下。點知校長一口拒絕，點解呢？原來就係話怕傳出去咧，影響到校風啊！咁下年降咗 band，搶唔到人才，係咪神戶市警察部負責先？我哋愛丁堡係最好嘅學校，出最好學生。總之校長又企硬啦，就話冇證冇據呢，就唔俾查，唔好老屈我啲學生啊！咁最後呢，警察同埋校長雙方交接咗成個零兩個鐘，警察都係最後無功而回啊！出手啦！化骨龍終於又出手啦！化骨龍終於喺呢條罪惡街出手啦！化骨龍一出手，今次恐怕死傷無數啊！咁喺同年嘅3月16號中午12點半到啦，阿殺手又出手喎。咁被害人呢，同樣都係一個小學嘅女仔啦，個名叫阿花。咁當時殺手呢，就向阿花問路嘅，就想問下佢廁所喺邊度。咁阿花呢，就仲細個啦，就唔知世間嘅險惡，心地亦都比較善良嘅。咁我選擇直接帶阿殺手去附近嘅廁所。咁去到目的地，阿花準備離開之際啦，咁阿殺手就話啦：喂，你過嚟先啊！喂，望住我好想正面咁好好多謝你嘅。咁阿花就話：咦，講呢啲你真係好鬼死肉麻啫。咁阿花呢，就行咗過去啦。正當佢覺得自己做咗一件好事，幫咗人，滿懷期待咁望住個殺手，希望可以獲得佢禮貌嘅道謝嘅時候呢，咁啊殺手呢，又喺個褲浪度呢拎嗰啲錘仔出嚟喎，咁啊一嘢搏中阿花個頭，咁啊連續搏咗好幾下，之後又鼠一聲咁跑走咗。咁阿花呢，最後呢係俾其他去廁所嘅人發現嘅。咁不幸嘅呢係佢呢個頭實在傷得太重啊，咁半個月之後呢，喺醫院不治身亡嘅。咁其實呢，阿殺手呢喺殺阿花嗰日呢，就唔止襲擊咗阿花一個嘅，咁喺逃走嗰陣時咧，仲見到另外一個細路女嘅。咁因為驚個細路女呢點到佢上，就衝上前啦，攞把刀一嘢捅落個女仔個肚度。咁當時個女仔都係唔知發生咩事嘅，係無啦啦 feel 到，咦個肚無啦痛痛地，一摸濕濕地暖暖地，一睇紅紅地，唉瀨嘢咁樣。但係不幸之中嘅大幸呢，就係冇捅中要害啦，咁都叫保得翻條命仔。妖，話明隻抽啊嘛，爆音毒出刀仔，你估洪興冇刀啊？咁過咗差唔多2個月啦，其實警察嗰邊呢都一直對於呢兩單案件疲於奔命嘅。咁加上中途亦都有收到小學生失蹤嘅報案啦。咁殺手呢邊呢亦都謀劃緊一場驚天大案嘅喎。咁時間去到5月27號啦，朝早嘅5點零鐘，保安大叔係啊，又係嗰個照常呢喺校內巡邏啊。咁對於佢嚟講呢，其實已經麻木晒㗎啦，日日喺度行嚟行去，行嚟行去，成個 NPC 咁。我冇自由，我失自由，傷心痛心眼淚流。咁行咗幾轉啦，冇乜特別。咁準備翻保安室繼續煲劇啦。咁當佢行經學校門口，眼角一睄，咦？有個咩放喺學校門口正中間啊？心諗係咪有邊個學生亂買啲淘寶填錯地址啊？定係邊個掃地啊？之後掃埋啲垃圾過嚟啊？貪方便。唉，得閒話下姐先得啊！真係。咁佢又諗住行過去執翻走佢啦，等佢唔好阻住一陣翻學嘅師生啦。咁啊越行越近，越行越近，越行近呢就覺得越唔對路喎。咦？點解舊嘢咁似一個人頭嘅？
咁佢望清楚之後呢，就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啦。咁啊即刻衝咗去報警。咁究竟嚿嘢係咩呢？咁冇錯，真係一個人頭。咁警察收到 call 嚟到啦，見到阿校長面色蒼白啊，本來諗住上去潤下佢嘅，想唔係收生率咩？收檔有你份啦呢鑊。但諗諗下呢件事件的確好沉重。唉，由佢啦，搞咗緊要嘢先。咁警方呢，就喺學校大門嘅右上角啦，同埋地下周圍其實都有發現幾處血跡嘅。咁啊，懷疑兇手呢係想將個頭擺喺學校大門嘅右上角個圍牆嗰個位啊，但係就唔知啲咩原因呢，可能唔夠高定點啦，個頭跌咗落嚟，咁啊彈到周圍都係血啦。咁最後先將個頭擺喺門口中間嘅。咁個人頭呢，個嘴都俾人由嘴角啦界開咗，好似小丑個電影入邊小丑咁樣啊！咁口入邊呢亦都塞住咗一封信，咁眼皮呢亦都俾人界上咗幾個交叉。咁信入邊嘅內容大概就係話：而家遊戲開始啦，無能嘅差佬，你夠做咪埋嚟咯！我都唔想見到有人死，但係殺人真係令到我好有快感啊！等我代表鮮血嚟懲罰你哋啦！署名走鬼長眉聖鬥 School Kill。咁仲有個防偽標籤咁嘅嘢啦，即係類似一個風扇仔咁嘅嘢，即係佢畫呢嚿嘢上去都唔知係咪驚死人捉佢唔到啊！咁個英文呢 School Kill 呢做串錯字嘅，咁信呢就唔單單只係呢一封信啦，咁佢當時都寄咗好幾封俾各大媒體啊、報館咁嘅，咁重點大概就係話我串錯字個名唔緊要，但你哋唔可以叫錯我名 ，OK？再讀錯呢，我殺多2個野菜，你哋睇怕啊咁樣，即係佢又將生命比喻為野菜咁樣啦。咁一開波呢，警方就懷疑疑犯呢係年約20到40歲嘅中年男人，有戀童癖嗰啲嚟嘅。咁因為睇佢啲字眼啊，講嘢好似成年人。個人頭呢，其實係一個細路仔人頭嚟嘅。咁我隨住呢個方向去調查啦，咁啊白白浪費咗2個月嘅調查時間啦。喂，佢封信寫到成個 Sailor Moon 咁樣，咩代表月亮懲罰你？幾廿歲人點會寫得出啲咁嘅嘢㗎？加上仲要串錯英文，即係學歷唔高啦，係嘛？咁好彩呢，警方最後都係將功補過嘅，用翻啲信呢，做翻啲筆跡比對啊。對比翻一間學校入邊嘅學生啲功課啊、筆記簿啊啲咁嘅嘢，咁我咁啱對比到有條友嘅功課上面呢，就咁啱有呢個防偽標籤呢個風扇仔喎，咁我好快鎖定到個嫌疑人，即係呢個殺手啦，係呢個學校其中一個學生嚟嘅，就叫東真一郎啊。咁啊，東真一郎呢，俾人撻咗翻去喎，咁話晒佢而家得14歲嘅啫，喺差館呢，俾重案組呢，兇佢2嘢呢，揾本豆潤咁大嗰啲電話簿呢，毆下佢啊，攞錘仔，咁咩都交代晒啦。屎都嚇到爛埋咁滯啦！咁佢俾人拉到之後啦，警方都有向佢問話，咁啊問佢，其實你做埋啲咁嘅嘢，你有冇後悔啊？咁佢就話啦，我唯一後悔嘅嘢呢，就係冇將個頭擺喺學校圍牆上面。如果唔係嘅話，咁樣只會更加震撼。呢個就係我一個不完美嘅作品啦。咁話說啦，呢個頭係邊個嘅呢？咁原來呢，就係前排收到報案失蹤咗嗰位細路嘅，咁佢名叫阿純啦。咁啊殺手呢，即係東真一郎啦，就係阿純嘅親大佬嘅同學嚟嘅。咁某日啦，東真一郎呢，百無聊賴喎，咁啊發現前面嗰2單案呢，一直都冇上身，咁心諗不如搞單大嘢揚名立萬啦呢次。咁啊咁啱俾喺公園仔啊撞到阿純喎，咁啊心諗機會嚟啊飛雲，咁佢問阿純話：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有藍色嘅烏龜啊？咁阿純就話水箭龜咯。咁阿東真一郎就話啦：妖乜乸嘢水箭龜啊？你真係唔識噶喎，真嗰啲啊冇見過咧。我帶你去後山睇啦，過嚟啊！咁阿純又覺得呢，佢阿哥個同學啦，應該唔會老點佢啩。咁啊跟住佢上後山啦。咁去到呢，阿純又迫不及待啦，就話：喂，藍色烏龜呢？冇我走噶啦。咁東真一郎就話啦：我收埋咗啊！你細路仔唔好望，你另一面先。咁當阿純背對住佢嘅時候呢，佢係用事先喺後山揾到嘅嗰啲粗電線啦，就一嘢勒死咗阿純。咁佢當刻啦係唔知阿花已經死咗噶啦。咁佢覺得呢，自己終於嘗試到親手殺人嘅滋味啦。佢當下嘅快感呢係達到前所未有嘅頂峰。咁啊隨即除咗條褲去自瀆喎，竟然即係俗稱打飛機。咁啊，將啲精液啦射咗阿純塊面上面啦。咁射完之後啦，就入咗呢個聖人模啦，就覺得唔夠好玩，想要再好玩啲。
咁啊將阿純條屍收埋咗啦。咁啊第二日再拎咗把鋸過去啊，將阿純個頭咧又鋸咗落嚟。咁當中啦，佢亦都有嘗試去飲咗一啲阿純嘅血啦，同埋對住阿純嘅頭再打多幾次飛機。咁玩完之後啦，咁佢又覺得個頭污糟啦，咁啊洗一洗佢拎咗翻屋企。日頭咧就將個頭收埋喺天花板入邊，夜晚咧佢就竟然將個頭拎翻出嚟喎。就拎翻入佢間房度喺度玩。咁佢話呢，一開始覺得阿純個頭竟然會同佢講嘢喎，話阿純問佢點解要咁做，點解咁樣害佢啦。咁佢就回答翻阿純啦，就話係你喺不合時嘅地方出現啊，即係你唔出現喺嗰度咪冇事咯，即係咁嘅意思。咁佢亦都覺得阿純好煩啦，成日無啦啦行出嚟同佢講嘢。咁佢就覺得阿純個靈魂呢，仲應該喺個頭入邊喎。咁就用刀去界爛阿純隻眼皮。咁啊覺得呢，咁樣可以驅趕走佢個靈魂啦。即係玩畫龍點睛呢味嘢啊！咁我玩咗2日啦，佢又覺得，咦，都唔係辦法喎，個頭又會腐爛又會臭，咁不如 plan 下呢個又瘋狂又好玩嘅計劃算啦。咁於是呢，佢又實施咗呢單將個頭擺學校門口呢個計劃啦。咁其實呢，佢細個呢，心理其實已經開始變態啦。咁據佢自己講啦，其實自從佢婆婆過咗身之後啦，咁啊令佢開始思考生命嘅意義，所以都話啦，唔好睇咁多動漫啦，大蛇丸嗰啲嘢嚟喎。咁啊，繼而開始不斷殘殺啲小動物啦。咁我打算揾翻個答案出嚟，即係生命到底係咩呢個答案啊？咁點知喺呢個過程中呢，咁佢竟然產生咗呢個生理反應喎。咁佢好不解啦，點解會有生理反應去肢解啲小動物？咁佢就去咗佢阿婆個墓碑面前，想問下婆婆知唔知點解呢？咁點知呢？佢見到佢阿婆個墓碑呢，個生理反應前所未有咁勁啊！最後呢，佢竟然對住佢阿婆個墓碑呢打一次飛機，惡魔之路呢就由此開啟啊！咁話說啦，佢搞咁大壇嘢出嚟呢，其實仲係冇坐到監啊！因為呢，日本呢有個龐大嘅保護傘叫未成年法，就算你殺咗人都好啦，其實第一件事唔係話去懲罰你，而係要判你去感化院，用愛去感化你，入去碌翻幾年啦，出翻嚟改個名，馬照跑，舞照跳，好似阿東真一郎咁啦。喺入邊佢都寫咗本書出嚟賣錢，即係關於呢單案件嘅書啊。咁甚至啦，當年仲有一班 fans 去追隨佢添，話覺得佢靚仔喎。甚至呢，佢有本筆記簿嘅，上面畫咗好多佢關於自己嘅自畫像啦。咁有啲所謂佢嘅 fans 呢，覺得佢畫得好靚啦，甚至係幫佢搞咗個畫展出嚟嘅。東真一郎個腦固然有啲問題啦，咁我相信呢班 fans 個腦都不遑多讓咯。咁其實呢個日本少年法呢，究竟有幾荒謬呢？即係正如佢本書入邊寫到啦，佢問咗警察：我幾時會執行死刑啊？警察笑住咁同佢講：死刑？你仲有個靚仔嘅啫喎，你唔會有死刑噶。你又聰明又夠膽，好好地讀書出嚟重新做人，我會拯救你嘅。咁點解日本方面呢咁多都反對佢出呢本書呢？咁啊，因為當中有好多啲咁嘅細節啦，即係你私底下講都 OK 嘅，但係一個警察你咁樣講嘢呢，如果俾啲受害人家屬聽到或者睇到呢，其實佢哋係點樣感覺呢？咁佢出嚟之後啦，有冇好好重新做人我唔知啦。但聽聞15年嗰陣時呢，有記者因為佢出書呢個行為呢，就揾到佢啦。佢兇神惡煞上前阻止個記者影相啦，就問佢：喂，影咩啊？你唔想死啊？咁記者見採訪佢唔成功啦，就諗住採訪下附近啲居民，即係想問下佢哋：喂，你附近住咗個殺人犯喎，你有咩諗法啊？咁啲居民都比較驚訝嘅，都話吓，唔知喎，但我哋係知呢，附近呢，最近好似多咗好多雀仔嘅屍體屍骸啊！當我哋以一種黑色幽默嘅方式討論完嗰啲關於黑暗殺手嘅荒誕劇情之後，我哋必須停落嚟反思一個最基本但又最容易俾人遺忘嘅問題。喺呢個故事裏邊，真正嘅主角究竟係邊一個呢？係嗰個被媒體同傳說不斷放大嘅兇手東真一郎？唔係，絕對唔係。真正嘅主角係嗰啲俾人剝削咗未來嘅孩子們。佢哋嘅性命，佢哋嘅笑容，佢哋本應該擁有平常嘅日子，竟然俾一個扭曲嘅標籤而輕易咁樣遮蓋同埋取代咗。我哋喺短短幾個禮拜裏邊為佢哋留下咗短暫嘅眼淚，但係好快我哋又將佢哋遺忘，因為平凡從來都唔係引人注目嘅嘢。悲劇嘅受害者往往就係嗰啲最平凡、最無助嘅生命。
所以我覺得我哋應該要重新學習點樣對待平凡。就好似有人講過，嗰啲平凡嘅生命同樣都值得我哋銘記。悲劇嘅本質從來都唔係一個少年點樣變成惡魔，而係我覺得我哋呢個整個嘅社會對於弱小而無助嘅生命所展現出嗰種轉瞬即逝嘅同情心。奧地利作家史提芬·茨威格曾經同我哋講過，做人要好好控制自己嘅同情心，如果唔係，仲衰過麻木不仁。如果我哋嘅同情心只係短暫嘅、膚淺嘅，咁對受害者嚟講，或者係比冷漠更加具呢個傷害性。所以我覺得人性最溫暖嘅光芒，永遠照耀喺嗰啲最平凡、最容易俾人遺忘嘅角落。